今日買啲滷水鵝肝同埋滷水嘅鵝胗，我諗住用呢兩樣嘢嚟炒翻個生炒糯米飯。準備啲靚嘅糯米，提前浸1個鐘嘅水。呢邊呢啲又全部切成粒，嗰啲糯米咧就將啲水倒晒出嚟。浸過冬菇、蝦米同埋瑤柱嘅水就冇浪費啦，倒埋一齊，陣間備用。再切埋啲滷水鵝胗同埋鵝潤先。聞起身好香噶，呢啲放去個糯米飯度啊，另有一番風味啊！將佢哋切成粒，大粒少少唔怕。呢堆材料就已經準備好晒啦。咁啊，最後尾咧，整表花生先，將啲花生剝碎啲嘅。如果你想方便啲，好似我講喺出邊買表走鬼花生就得啦。熱鑊冷油，依家先炒晒配料。慢慢將佢炒到乾身，炒香晒佢先。聞到香味之後咧，淋翻圈我最中意嘅花雕落去，然後炒多佢2下。好，咁關火，攞起備用。依家開始炒糯米啦，熱鑊冷油之後咧，放啲糯米落去炒。今次炒得多啲啊，因為多人食啊。全程就要中火慢炒啊！如果炒得少啲嘅話，喺屋企用個拔鏈鍋就最好啊！炒到佢表面開始有少少轉色之後咧，咁啊倒我哋啱啱浸過冬菇蝦米嘅水落去，呢個係第一次加水，加一次水咧就冚一次蓋嗰焗佢，焗佢一陣間得噶啦。跟住又試開翻個蓋，炒到佢幾下。依家係第2次加水，跟住炒佢幾下之後咧，再冚蓋。反正就重複呢啲步驟，炒到啲米熟位置就得啦。攞嚿起身食先，啱啱好。而家將一早炒好嘅料放晒去，我將佢哋炒埋一齊。啲嘢炒勻之後咧，落多次我最中意嘅花雕落去，然之後焗佢一陣間。好，開蓋調味，淋翻幾圈蠔油落去，加少少鹽落去。再適當咁加翻少少豉油落去，將佢哋炒勻，將啲蔥同埋呢啲花生碎倒晒去，將佢哋炒勻就可以出餸啦。撒埋芝麻上去就搞掂啦。我呢個生炒糯米飯，試試味先啦。秋天一定要試試呢個飯。天氣凍凍地，食翻個南乳花生豬手就最正啦，軟糯得嚟又入味，仲好好送飯添啊！做呢個菜咧，要揀豬手就唔好揀豬腳，豬手嘅筋腱比較多，而且咧佢啲皮係比較 Q 彈嘅。仲有啊，行出去買豬手、豬腳一定要分得清，豬手佢係可以彎曲嘅，而豬腳咧佢係一條直線彎唔到嘅，所以就千祈唔好俾人呃啦。材料就有呢啲啦，咁咧花生我係提前浸咗1個鐘嘅，一定要提前浸1個鐘先得噶。如果唔係咧，到時候炆啲豬手爛晒，啲花生都未腍噶喎。豬手我哋冷水落鑊鮮飛水，放2片薑，放汁蔥落去，咁就加啲我最中意嘅花雕酒落去，辟下佢嘅騷味，適當加翻少少白醋落去，咁樣炆出嚟嘅豬手咧冇咁油膩啦。依家我哋跳翻個醬汁先，南乳就一定要放嘅，因為佢係呢個餸嘅靈魂嚟。放多少少南乳汁落去更香啦。花生醬咧就放1匙羹落去，再放1匙羹柱侯醬，放少少老抽落去上色，豉油又要放啲落去提味，將佢哋攪拌均勻就可以啦。豬手滾水之後咧就煮3分鐘左右可以撈上嚟啦。今日啲豬手就專登切大嚿啲，咁食起身就夠滿足啦。嚟我哋一嚿一嚿豬手全部捽乾淨佢，咁樣煮出嚟就乾乾淨淨啦。熱鑊將香葉8角放落去。輕輕炒一下，咁樣陣間佢係更好出味啊！薑咧又係唔放油，直接將佢煸乾先，煸香之後再將豬手放落去，跟住又將佢哋炒香。而家啲豬手咧就已經係乾晒身啦，而且表面仲有啲金黃。之後咧我哋放翻少少燒酒落去，辟佢啲味先。呢個時候先至再加翻啲油落去，將蒜頭放落去，簡單爆香下。接住落嚟咧，就要將啲醬料放埋落去，然後將佢哋炒香。呢個餸啊，盡量就喺戶外炒啊，
喺室內炒咧3日都仲有味。呢個時候咧就加翻啲熱水落去，一定要用熱水啊！水嘅份量咧就係沒過我哋嗰個豬手就 OK 啦，因為要燜成個鐘頭時間嘅。香葉、八角、冰糖放啲落去，浸好水嘅花生全部放埋落去。咁依家咧就冚蓋，滾水之後最起碼要用中火煲1個鐘啊！哇！呢啲豬手啊起晒膠啊，正到不得了。咁啊依家大火將佢收汁。呢個時候就 OK 啦，咁咧就關火焗佢20分鐘。豬手食起身要夠軟糯咧，一定要有呢一步啊！時間夠啦，想食起身有意識感咧，就將佢轉落個砂鍋度。呢個南乳豬手煲軟糯得嚟又入味，而且仲好好送飯添啊！今日呢啲天氣最好就撇翻屋企。整個清炆羊腩使食噶啦，撇到佢一碌碌先。好，走得呢碌嘅唔要啦，再忙啊凍啲食埋嚟。喂，呢度有正啊！嚟整翻嚿羊腩先。今日係去市場去得遲啊，得翻呢個位置買。洗乾淨嚿羊腩先。琴日都仲45蚊斤，今日40蚊斤嘅喎。按住佢啲排骨紋路咁樣切好佢先，就咁樣切落去，盡量切佢大嚿少少就得啦。羊肉切好咧就洗晒碌椒，將呢啲蔗楞全部劈晒出嚟，再將佢切成一碌碌。今日特登買多條荔枝嚟熬個湯底嘅。羊肉就冷水落鑊，放2片薑片同埋當歸去酥味。梗係少不免我最中意嘅花雕啦，啲麩膜煮出嚟之後咧，就將佢全部撈翻晒出嚟，撈出嚟之後咧，再煮到佢3分鐘度，咁啊更乾淨啦。搞掂啦，將啲羊肉攞佢出嚟，過冷水，然後將佢裏外洗乾淨先，鑊唔使落油嘅，直接放薑，將啲羊腩放埋落去，撲佢先。好香好香！將佢哋喝乾晒水之後咧，就關火撈起佢嚟備用。熱鑊冷油煎條荔枝先。煎好嘅魚就將佢一開二，放入個布袋裏邊，塞多幾嚿大蔥落去去鮮味，辣實佢，咁樣就唔怕有骨啦。將袋魚同埋啲羊腩放晒落去。將呢度所有嘅材料放晒落去，放多隻白胡椒落去。呢個時候就加滾水落去，加完水之後咧就大火煲滾，再轉中火煲佢1個鐘有得食啦。50分鐘時間啦。呢個時候製埋啲紅蘿蔔落去，煮到佢10分鐘時間，再加多幾粒枸杞落去。時間夠將呢度魚攞翻佢上嚟先，加少少鹽落去，咁啊有湯飲，又有羊肉食啦。試啖湯先，一啲臊味都冇，而且好鮮。最緊要挑個靈魂醬汁，2樽腐乳，再加少少嘅砂糖落去，淋翻圈花生油落去，跟住攪勻佢。夾起嚿羊肉睇睇先，一定要咁樣食先得。軟硬度啱好，後天一定要整我一啲。上期有好多朋友話食唔到蟹，今次整個冇蟹嘅蟹黃豆腐先食。今日嚟有太公賣嘅鹹鴨蛋2隻，仲有太公分嘅金華火腿1條。我哋太公節工嘅，唔係啊，個太公有時會出差嘅。仲有4樽冇阿婆食得到嘅豆腐，先將韭黃切好粒，豆腐又將佢切成粒。哇，好危險喎！危險嘅樹膠俾我做，你負責睇啦。哇，好 sweet 啊！火腿係用咁多嚿啦。佢又話用1條。
知慳識儉係我哋傳統美德嚟噶嘛。火腿係切成咁樣嘅片狀，薄少少唔怕嘅。打洗乾淨，然後放落水裏邊煎熟佢先。煎熟之後咧，將佢剝殼，然後將啲蛋切碎嘅。熱鍋就冷油，擠啲薑落去爆香先，再放啲金華火腿，淋翻啲燒酒，甜蛋黃放埋落去，煮到佢依家咁樣熱晒火之後咧，就加翻個98度半嘅水，依家將啲豆腐放埋落去，冚蓋大火煮滾。水滾啊，咁我哋就加少少砂糖去調味得啦。最後加啲生粉碎落去，高個芡，加埋韭黃落去，搞掂。蟹黃豆腐，哇！今日簡簡單單攞呢個蟹黃豆腐嚟撈麵食啦，撈麵撈飯都係正嘅。試先。好味，中飯撈麵啊！咁樣整嘅鮑汁蘿蔔入口鮮甜，又有鮑汁味，屋企嘅大人小朋友都一定中意啊！冬食蘿蔔就夏食薑，今日整翻個鮑汁炆蘿蔔。買翻嚟嘅蘿蔔就要先批皮，蘿蔔係有2塊皮嘅，所以咧我哋要再批多一次，批到個蘿蔔有少少透明。批好皮之後咧，將佢切成咁樣一段一段。然之後喺屋企食咧，追求係要快，佢嘅話咧就要咁樣切成一塊一塊，咁佢就更加容易熟啦。琴晚咧就提前浸咗啲花菇，浸好啲花菇咧就一定要多啲去揸佢裏邊嘅水出嚟。如果唔係煮出嚟咧，佢就有少少澀味嘅啦。炸到啲水比較清澈咧就可以啦。水滾將蘿蔔放晒落去，呢一步咧主要係將啲蘿蔔表面嘅辛辣味帶走佢先。啲水再次滾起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蘿蔔撈翻出嚟啦。熱鑊放油，蔥團同埋薑放落去爆香下先，香菇放落去煸炒一下，將飛好水嘅蘿蔔放埋落去。大火炒佢幾下，炒出香味先，倒入多少少嘅鮑汁落去，加翻少少鹽落去調味，放幾粒冰糖落去，加冰糖落去煮蘿蔔咧，啲蘿蔔更清甜噶喎。依家將佢翻炒幾下，然後加入清水，量咧就唔使太多，同佢少少拼過面就可以啦。然後冚蓋，中細火燜佢10分鐘有得食啦。10分鐘時間夠啦，加翻啲生粉碎落去，大火收汁。上盤之前咧，加翻啲蔥花落去。咁樣整嘅鮑汁蘿蔔，入口鮮甜，又有鮑汁味，屋企嘅大人小朋友都一定中意啊！隔嘅隻咩啫？豬大腸，隔血佬品菜。哇，正啊！依家咁嘅天氣，整翻個酸菜炒豬大腸啊，正啊！啊，好啊！隻味唔係人人都頂得順。喺裏邊一定要加多少少啲生粉，冇生粉係用麵粉，再放多啲鹽落去。今次係唔用花雕啊，今次係攞啲白酒攞多啲落去，將佢揸透佢，洗乾淨佢表面啲嘢先。洗乾淨表面之後咧，跟住啊攞去過佢清水先。一定要反覆洗佢幾次，洗到啲水乾淨晒之後咧，咁咪反過去另一面又要洗啦。外表係洗到乾乾淨淨啦。然之後咧要反過去另一面，但佢背後嘅話有好多呢啲白色啲油脂啊，將佢搣緊啲走，但係又冇搣晒。如果搣晒咧就冇豬大腸嗰個靈魂噶啦，留翻啲先香啊！佢裏邊除咗有啲油脂之外咧，仲有呢啲咁樣一粒粒啊啲嘅淋巴啲嘅，一定要將佢搣晒咗嚟。哦，啲嘢唔食得嘅。洗乾淨嘅豬大腸裏邊咧，加翻啲食用小蘇打落去。醃佢15分鐘到20分鐘，咁樣炒出嚟嘅豬大腸係唔會韌啦。豬大腸全部醃好啦，咁啊將佢洗翻乾淨晒佢先。真係好複雜啊呢個菜，如果唔係嘅話，食起身係一陣轉味。水滾啊，將啲豬大腸放落去，放啲薑片、蔥，再放少少燒酒落去，煮到佢再次滾起，頂完之後咧撈翻上嚟得啦。好啊，時間夠啊！咁多豬大腸煮完就縮啊！呢啲嘢真係叫做滾水落豬掌啊！
放佢落去啲凍水嗰度浸浸佢先，將啲大將切好佢先。豬大將切好之後咧，就將佢哋全部勁乾水啊！你睇睇幾咁爽菜。好灌田先，而家調翻個靈魂醬汁先，唔係等間手忙腳亂啊！些少嘅透抽，少許嘅蠔油、胡椒粉、砂糖，少少嘅柱侯醬，少少老抽上色，加少少水落去，咁啊將佢哋攪拌好。呢個時候啊，整翻俾個老壇酸菜落去先啦，將佢解開，成嚿酸菜喺度啊嗱。哇，好靚喎！啊，隻味好正啊，好正宗啊！咁啊，放個水嗰度浸浸佢先，浸好嘅酸菜咧，就將佢揸乾水分，按照自己中意嘅形狀切好就得啦。呢隻嘅酸菜，上次嘅整個酸菜炆魚，味道非常之正啊！同你講，啱啱好嘅呢啲味，又唔會大酸。熱鑊唔使放油，就咁放啲酸菜去炒炒佢。一瓢酸菜又咁多，咁咪用晒，我覺得留翻你啲下廚嘅整個炆魚食啊！好啊，就咁將佢哋炒乾水分，陣間將佢哋匹上嚟備用。而家再次落油，放啲蒜頭薑落去起鑊，跟住放埋啲酸菜去炒兩炒先，放少少砂糖落去，少少嘅蠔油，落啲燒酒落去，將佢哋炒香下先，炒到佢哋出香味之後咧。又試再撈翻起佢，好開胃啊！倒晒豬大醬落去，將頭先調好嘅醬汁倒落去，放埋啲酸菜落去，淋翻啲燒酒落去，炒多佢兩下，最後放多汁葱，咁咪出餸，搞掂啊！呢個酸菜炒大醬，正哇，3碗飯同你食晒，係嘛？好開胃嘅，真係一啲都唔油。今日整個豆角炒肉啊！我個人係特別衰嘅，唔係好中意食豆角裏邊嘅豆，所以今日咧要將啲豆角一開二，豆角將佢一開二，一開二嘅豆角就將佢切成段，然後將佢裏邊啲豆打晒出嚟先，全部就整好晒啦。你睇睇，裏邊連一粒豆豆都冇啊！依家切幾粒蒜豆先，中意食辣咧就可以切啲小米辣落去。依家將啲瘦肉醃味先，少少嘅鹽，少少砂糖，少少蠔油、豉油，落多1匙羹嘅生粉，加少少我最中意嘅花雕，將佢全部撈勻，最尾加少少美油之後咧撈起備用。水裏邊加啲鹽同埋油，啲豆角倒晒去飛水，煮到啲豆角轉色之後咧變軟就可以啦。將佢撈起嗰個冷水先，所有嘢準備好啦，咁咪開始備啲生粉水。生粉水裏邊再加少少咁多嘅豉油，熱鑊放油，先炒啲豬肉。豬肉炒到差唔多咧，淋翻啲花雕落去，焗焗佢。好，搞掂。咁咪將啲豬肉攞翻上嚟備用。依家重新熱鑊冷油，將蒜豆辣椒放去，然後即時放埋豆角，加少少鹽，加少少砂糖，1圈蠔油。加少少我最中意嘅花雕，炒佢兩下，計埋啲瘦肉落去，之後放埋啲生粉水，搞掂，出餸咯！我呢盤冇豆豆角炒肉片，試試味先。咁樣食起身啲豆角又爽又脆啊！聽到未啊？聽到啊？正啊！